好啦，第20題啦，咁我哋就畫一畫圖先啦。嗱，佢就話有個嘅 trapezium 啦，咁我就畫一畫先啦，一個梯形咁樣啦。嗱，佢有啲邊長咧俾咗嘅係2條，咁另外有2隻角咧係120、150啊嘛，2隻鈍角。咁所以咧我就畫咗個角先咧，其實就會畫得快啲嘅。好啦，角咧120度呢個咧就係角 S 嚟嘅。跟住啦，150度就派呢2個鈍角俾佢啦，咁呢個就係 R 嚟嘅。咁所以畫咗呢2個位之後咧，其實就會畫到嗰個梯形啦，就係咧 PQRS，咁呢個就係嗰個嘅梯形啦。跟住再掹埋啲邊長 PSS 41，跟住啦呢個 RS 咧就53，好啦，就唔該計一計咧呢個嘅 PQ 啊，下邊呢一條。咁個做法點樣做咧？其實呢個就會咧切一啲直角三角咧就會做到噶啦，再透過一啲 sin cosine 咧嗰啲嘅即係關係咁樣啦。好，垂直切落去，垂直切落去咁樣啦。嗱，咁我就會產生咧，嗱呢度有2個直角三角咯喎，咁兼且啲角咧同埋邊咧都可以處理到嘅。嗱，呢個120減翻上面嘅直角咧，其實呢度就剩翻30度啦。咁所以對於呢一條邊咧，其實就會處理到噶啦。嗱，我叫呢條邊叫 A 咁先算啦。咁所以啦，我用翻 sin 咯，sin 30度咧就係對除斜啊嘛。咁所以撳一撳機呢個 A 咧就41乘翻呢個嘅 sin 30啦，20.5嚟嘅喎。好嗱 ，store 起佢先 ，shift store 擺 A，咁呢個咧就係 A 呢個咧就擺低咗啦。好，跟住嗱呢條叫 B 咁樣啦，咁呢個用不是定理咧係會處理到嘅。B square 加 A square 咧就係41嘅 square，咁所以 B 咧都會處理到啦。嗱41嘅 square，咁就減翻個 A square 啦 ，alpha A call 翻佢出嚟 square。嗱，再開方翻佢，咁呢撇爛數咧其實就係嗰個 B 嚟嘅，咁啊 shift store 放喺 B 啊。好，繼續嗱 B 推過嚟呢邊都係 B，咁同樣啦，呢隻角就減一減啫，減90咧，剩翻60度嚟嘅。咁所以啦，呢個橙色要計嗰條邊嘅第3條邊咧，用 tangent 就會處理到啊。咁所以 tangent 60度咧，就係我記得呢條叫 C 啊，就係咧對除鄰咯。咁所以個 C 就係咧 tangent 60乘翻 B，我諗就計咯。tangent 60閂翻括號乘翻頭先嗰個 B 啊。好啦，嗱都靚喎，61.5。好啦，咁最後啦。61.5加翻53加翻 A， 咁大概就應該做完嘅啦。61.5加翻53啦，就再翻翻 A， 好啦，咁出啦135嚟嘅，咁所以答案成條邊嘅長度係135咧，答案就會係多啦。